上下將我打兩一次。考試嘅時候唔識嘅話咧，係可以舉手問老師。Come on, Gabriel. Although is it a time? I'll do it. One second. Hello， 大家好，今集咧想分享喺美國讀高中係點樣改變咗我。咁我當年就喺香港讀完中五之後咧，就去到咗美國嘅佐治亞州讀高中。我喺美國咧總共係讀書、工作、生活一共8年。咁呢一條片咧會專注喺我作為一個香港人第一年去到美國讀高中嘅經歷咧係點樣改變咗我。我喺去美國之前咧係一個非常之封閉自己嘅人，係極度怕醜，嚟之後對社交好有恐懼。咁喺學校入邊咧都有幾個係幾 friend 嘅同學，咁但係除咗嗰幾個係 friend 嘅同學之外咧，我係好少會同其他同學主動講嘢。咁喺校外啦，我由小五去到中五咧都有玩一種叫做中院嘅中樂器。咁直至到去到中五嘅時候咧，我每次上呢一個中院堂，我個心跳都會不自覺咁樣加速，非常之緊張。喺嗰6年間咧，我窩同班上面嘅另外7個同學應該講唔夠10句嘢。咁我自己本身個人經歷咧，我覺得其實喺美國讀書同埋香港讀書最大嘅分別咧，係可以學到社交嘅技巧同埋啲軟知識。咁喺美國讀高中咧，就算係好似我咁樣啦，去一啲咁鄉下地方咧，都係可以逼你咧喺呢啲社交技巧同埋兩性關係入邊急速成長。我依間高中有少少特別啲嘅，因為我依間係一間 private 嘅高中，然之後全校其實都好少人，佢由幼稚園佢一直去到12th grade 嘅，即係中學最後嗰一年啦。咁但係全間學校都係得100幾200個人嘅啫。咁我當年係讀呢個 11th grade 啦，咁 11th grade 成級都係得大約10個人到嘅啫。咁係一間好細嘅私校嚟，咁學費大約係當年好似都要8萬蚊港幣。就學業咧係好簡單嘅，即係基本上你唔係幾使點溫書啊，唔係幾使點做功課。最令我大開眼界嘅考試嘅時候，唔識嘅話咧，你係可以舉手問老師，之後老師係真係會行去呢個位嗰度教你。咁所以咧係啦，學業呢方面咧，我係完全冇壓力。咁變相咧，我就突然間多咗好多自己嘅時間咧，可以做唔同嘅嘢。所以我嗰陣時同一啲比較 friend 嘅同學咧，一到 weekend 咧就會開呢個 sleepover party。咁喺 Georgia 嘅平均屋企嘅面積咧係有成2000尺。咁喺香港我屋企咧去玩就有啦，但係sleepover 就真係冇。咁呢個都係令我同佢哋喺嗰一年感情可以咁深厚嘅原因。成日 regularly 咁一齊過夜咧，係真係可以傾到好多偈啦，了解大家都好多。咁講到開 party 咧，除咗呢個 sleepover party 之外咧，仲有各式各樣嘅生日會啦，都係我喺香港係冇經歷過。咁美國人咧就好重視佢哋嘅 Sweet 16，即係16歲生日啦。因為美國嘅女性咧係滿咗16歲就可以考車牌啦，可以結婚嘅。They did it! They really, really did it! 16 and on the road. 咁我記得咧，當年有一位同學咧，佢就16歲生日咧，佢係租咗一個 ballroom 去舉行佢呢個嘅 Sweet 16嘅 birthday party。我真係好羨慕佢哋係可以喺咁細個，即係16歲嘅年紀，已經可以去嘗試去為自己 organize 一個 party 啦，自己去揀場地啦，自己去佈置個場啦，去 invite 啲人啦，去設計成個 rundown 啦。呢樣嘢我喺香港係真係想像唔到。大部分人喺16、17歲呢個年紀咧，應該都仲係需要埋首讀書啦，又或者係忙於應付呢啲嘅興趣班。咁我覺得如果你喺香港係要經歷呢一切咧，即係 organize 一個咁樣嘅 event 咧，你應該真係要等到你結婚嘅時候先有咁樣嘅機會咯。嗰一次參加呢個 Sweet 16嘅 birthday party 咧，係我第一次着高踭鞋啦，第一次去為自己揀一條比較正式嘅裙，第一次去幫自己化妝啦。
埋係第一次唔係因為咗比賽或者練習，而係一個公開嘅場合入邊跳舞。我仲記得咧，去赴會之前，我就去咗另一個同學屋企嗰度 get ready，咁我就係求其將嗰啲粉底液咁樣搭晒上塊面嗰度。咁我個同學見到我咧就好驚訝，話：哇！你已經成16歲人㗎，你竟然你都仲唔識得自己幫自己化妝，你點可以咁嘅？嗱，咁呢個又係個文化差異啦。人哋即係美國人應該都係即係10幾歲呢啲時候咧，就已經有呢種嘅基本嘅生活技能啦，或者可以叫做自理能力啦。咁喺年中咧都有好多唔同大大小小嘅 parties 嘅，但係講到重頭戲咧，就一定係 prom 啦。prom 咧就係喺一個學期尾最後舉行嘅舞會。咁我嗰一年咧就參加咗2個 prom 啦，一個 prom 咧係我自己嗰間私立學校舉行嘅，另一個 prom 咧就係我去咗一間公立學校嘅 prom。咁我哋間學校個 prom 咧就其實冇乜嘢好講嘅，純粹大家打扮得靚靚咁樣去一間即係環境優雅嘅餐廳度食飯。公立學校嘅 prom 咧就大型得多啦，佢學校咧就將個 gymnasium 咧佈置成好似一個 night club 咁樣，係好黑嘅入邊個環境。咁就以 buffet 形式咧提供一啲 finger food 啦，同埋 fruit punch 等等嘅食物。咁中間咧就係一個大舞池。呢間高中咧係有好多，我諗即係超過一半都係黑人。跳舞咧其實我都唔算係陌生嘅，但係可能黑人咧真係跳舞係特別勁啊！佢哋嗰種強勁強勢嘅舞姿咧，係好似用生命去跳舞咧，令我大開眼㗎。同埋佢哋嗰啲男女學生之間嘅跳嘅辣身舞親密嘅程度咧，話真係睇到我 O 晒咗。我好難想象點解佢哋可以咁大膽咁奔放。我咁怕醜，咁當然就係一直係企喺我個 friend 隔離啦。咁但係終於我個 friend 咧就俾人捉咗去跳舞，咁我就自己一個人企咗喺度。咁但係可能因為我係全場少數嘅亞洲人咧，咁都有啲人咧係有同我主動傾偈。我印象最深刻嘅咧就係一個黑人男仔，佢可能仲細過1-2年，14、15歲咁樣，因為我記得佢係矮過我嘅種。無端端咧行到我隔離啦，然之後佢全身上下將我打量咗一次，跟住就爆咗一句 Damn girl, you're fine。嗰時咧係完全係呆咗啦，我唔知應該俾啲乜嘢回應佢。哇！我喺香港真係10幾年都冇試過有咁樣嘅待遇件事啦，同埋即係當然好多其他類似嘅事件，我就發覺原來同人哋主動講下嘢係唔使死嘅。嗰時覺得有啲唐突，但係其實我心裏邊都係有暗自喜嘅。我就覺得你只要同人哋講一啲係比較 positive 啲嘅嘢咧，好容易就可以拉近到大家之間嘅距離。呢啲定時定候嘅 parties 同埋舞會啦，係強迫你去了解呢個禮儀規範啦，學識點樣去打扮自己啦，學識點樣去破冰啦。可能我當年嘅思想眼界係好狹窄啦，但係呢啲真係我發現原來咧生活係真係有另一種嘅玩法嘅，人生唔係一定淨係要不斷讀書。喺香港讀書嘅時候咧，係完全一啲都唔會打扮，因為真係太怕醜啊！裝扮咗之後咧，唔敢去見人，就其他嘅目光落喺我身上。但其實我係中意，好中意 fashion，我會暗地裏咧成日買一啲靚衫啦。咁但係我嗰啲靚衫只係會喺屋企入邊着咯。我覺得我係即係怕醜到係唔敢用時裝去 express 自己嘅地步。喺美國生活咗一段時間咧，發現當地好多人都唔會因為自己嘅外表或者身形而去局限住只係着某一類型嘅衫。
我終於都領略到，亦都增加咗我嘅勇氣去着一啲自己真正中意着嘅衫。其實着衫都係為咩？最重要都係為咗自己開心啫。咁所以喺嗰一年呢，我冇學到太多課本上面嘅知識啦，但係我就係一點一滴去實踐啦，同埋學習。美國高中嘅教育呢，可能都真係喺呢方面幫我開咗竅嘅。可能你識一啲好似我咁樣一樣 painfully shy 嘅人咧，又或者衝唔破嗰一道牆嘅人，我哋就係需要呢一啲嘅文化衝擊去即係衝破嗰個心理嘅關口，你就會慢慢咁知道咧，邁出呢個第一步都唔係咁難。當你邁出咗呢個第一步，一切喺社交方面嘅事情都會慢慢咁越嚟越好噶啦。經過美式教育嘅洗禮同埋離開咗父母生活之後呢，我嘅社交恐懼情況係大大咁改善咗嘅。希望我而家唔會覺得要主動同人哋講嘢係一件非常之恐怖嘅事。美式嘅教育同埋生活呢，絕對改變咗我嘅價值觀同埋生活態度。原來真係只有放開自我，我先至可以感受到同埋體會到更加多。人同人之間嘅關係處理得好唔好呢？其實係會直接影響一個人成世嘅幸福。咁呢一方面嘅軟知識啦、社交技巧呢一方面嘅課題冇被納入到香港嘅教育視野入邊呢，其實係好可惜嘅。我喺香港讀緊中學啦，校風係比較純樸嘅，咁大部分人咧都係埋頭苦幹咁讀書，咁當然包括我都係啦。咁其實我間中學都係有提供一啲嘅社交禮儀嘅堂嘅，我仲記得係由校長自己親自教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即係都係始終係紙上談兵嘅感覺咯，因為佢嗰個社交禮儀佢不斷就係齋講啦，同埋淨係喺個 whiteboard 上面喺度畫圖。而我喺美國，我係有上過一模一樣嘅即係餐桌禮儀、社交禮儀嘅堂啦。佢哋係真係喺個禮堂入邊安排一啲免費嘅食物啦，即係真係營造到好似個餐廳，仲要揾啲人扮埋侍應。People wave when you roll by, ain't worried about what they drive, just happy they ain't walking. Don't eat out 'cause they all cook, live by the good book, a little twang when they're talking.